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學家 JS 呢個 channel。咁今日咧好高興啦，邀請到另一位咧成功改善咗瞓得唔好嘅朋友仔，去分享翻佢喺呢9個月咧嘅心路歷程嘅。Hello，Maria 你好。你好 ，Hello。咁啊，想知道咧，你開始嚟揾我哋之前啦，你本身有啲咩問題關注嘅？瞓唔到覺。咁你瞓唔到覺由幾時開始啦？同埋瞓唔到覺嘅嚴重程度去到邊啦？同埋有冇食緊藥物啊？咁樣咧？係啊，撈年個7月先嚟睇你哋，咁4月開始瞓唔到啦，咁跟住就食安眠藥咯，食咗咧，跟住越食越好似個人越食到懵懵地咁樣咯，就1粒到咁樣咯，跟住好似冇乜效咁樣咯，明白。咁你之後就嚟揾咗我哋啦，我就建議你做咗大便檢測，做小便檢測同埋抽血驗嘅檢測。係啦。咁我想知道你嗰陣收到份報有冇啲咩你覺得係有啲驚喜嘅？係啊，因為當時都未知道原來自己咁差個身體，啲腸又唔好啊，新陳代謝又低啊咁樣咯。跟住特別係你嗰個小便份報告就揾得到好唔夠一啲營養素，令到你個新陳代謝慢，咁就令到你瞓得唔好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建議你用9個月嘅時間去解身體嘅問題㗎。想問下一開頭你嗰個瞓覺食咗營養補充啦，跟住飲食之後啦，幾耐開始瞓覺？嗰個質素有少少改善呢？初食咧，我覺得幾個月後咧，開始已經係有嗰個象徵瞓到咯，咁就夜晚黑都好輕鬆，同埋個人都好開心咁樣。明白。我記得你開頭嚟嘅時候就好愁眉苦面啊，又好緊張，究竟可唔可以食安眠藥啊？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第1個月都仍然係食緊幾多粒安眠藥咧？都係1粒嘅。第1個月就食1粒啦。咁第2個月開始咧？總之我睇咗你哋差不多半年度係咪？我1月開始唔食嘅5個月左右。係啦，5個月係啦，咁跟住就開始減啦。咁我就問 Sherry，咁佢就話一半一半1/4，跟住一半跟住1/4，跟住1月今年個1月減咗，我好開心咯。1月減咗之後，依家仲有冇再食得翻咧？而家冇啦。咁都成3個月都冇再食啦。係啦，冇。瞓覺，我想問下，依家瞓覺嘅時間係幾耐左右？咁我而家11點到瞓噶啦，咁就瞓到6、7點咯。都幾好咯。明白。咁我記得你除咗瞓覺嘅問題啦，你個胃方面係咪都好弱？個胃就唔係好弱，不過個人係唔開心。咁或者真係食咗啲藥，又做下運動，你教我做運動咧，個人開心咗好多。因為見證住你一路嘅進步啦，你除咗自己飲食又好健康啦，跟住又好俾心機做運動，又影啲相俾我睇啦。之後我會可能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然後除此之外咧，瞓覺改善咗啦，你個胃酸又改善咗啦。咁跟住你仲同我分享埋你氣管咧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以前係每年睇醫生睇啲咩醫生？係啊，因為咧2年前咧，我一轉季咧1月至2月咧就咳到咧，跟住醫生就話支氣管炎，咁入足2年藥，即係2次都係嘅。咁今年我又覺得哇真係冇事喎，咁我又覺得真係好好咯。因為你話你屋企人都有感冒。係啊，我個女就同我一齊係嘅，幾年都係咳到死。咁今年咧佢去咗睇醫生，個醫生仲問你媽咪咧，咁同埋我先生咧，一轉季咧都有少少感冒嘅，咁係得我一個冇睇醫生咯。好開心。係啊，好開心。呢9個月嘅轉變啦，成個人係開心咗好多啦。咁去到最後啦，有冇啲咩說話想同都係受緊瞓得唔好，又或者食緊一啲藥物去幫助瞓覺嘅朋友仔嘅說話想同佢哋分享呢？咁我好好彩咯，我係咁啱喺 YouTube 嗰度見到嗰條 link 咁啊，有 Annis 喎，咁真係我覺得好似上天幫緊我咯。咁我又鼓起勇氣要面對咯，咁嚟咗個效果真係好好。我見到你個決心好大，你開口就我淨係唔想食安眠藥，覺得比較好。咁到依家完咗9個月，你就已經完全唔需要再食安眠藥，都可以瞓得好啦。係啦，同埋改善咗我生活咯。你教咗我好多嘢啊，嗰啲油啊，啲嘢食啊，而家我啲個意識都識多啲嘢咯。因為我哋希望就透過呢9個月啦，可以同大家去講，其實唔係着重你份報告唔夠咩營養素，你就補充翻咩營養素，而我哋着重教育翻每一個人飲食要點樣做啦，生活習慣要點樣去改善啦。咁我哋要多方面去配合，先可以令到有今日嘅效果咯。係啦，咁好多謝 Maria 嘅分享。好，多謝晒。多謝晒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拜拜。